最近有冇諗住睇大平層單位嘅老細呢？今日呢一套呢，或者啱你心水啊！171個平方，雖然呢唔係呢個小區最大嘅單位，但係雅居樂御龍山天禧絕對係最 top 嘅屋苑嚟嘅。雖然呢個積只有170幾個平方啊，但係可以做咗2個廚房，中西廚加埋呢個吧台，你話佢呢個設計浮唔浮誇？餐廳呢邊咧採用咗一整塊嘅落地玻璃窗啊，望住我哋呢個法式園林設計嘅花園。行入嚟咧，仲有個專門嘅洗衣房喎。我哋而家行過嚟休息區呢邊咧，就睇下呢個佈局啦。採用咗3房3廁呢個佈局嘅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嚟第一間房咧，就目測呢個積咧，大約都有30幾個平方嘅。採用咗落地窗嘅設計，望出我哋別墅嘅景觀。咁第二間房咧就係我哋嘅套房嚟㗎啦，咁佢都全部都係採用咗呢個智能嘅馬桶同埋呢個名牌潔具嘅。咁呢間套房望緊嘅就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啦，包括我哋呢邊嘅衣櫃同埋呢個中央冷氣都做好埋㗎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嘅。主人房呢度嘅衛生間咧就配埋浴缸㗎啦，咁同樣做咗2排嘅衣櫃，男女主人各一個，都唔使爭。咁我哋嘅窗台呢邊咧望出去景觀係別墅景觀嚟㗎啦。咁呢個價錢咧只需要160幾萬就可以攞低嘅。如果有興趣咧，評論區留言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。